電單車極力子牛角隔離係有一個咁嘅機關嘅，佢嘅功能係俾你調校極力子威也喺呢一個範圍入邊嘅鬆緊。呢個機關咧係有個螺絲牙嘅，咁佢係俾你上入去入邊嗰個膠牙度。咁而家我冇上到咧，就代表極力子威也喺呢一橛嘅範圍係最緊嘅，佢係拉死晒成條極力子，所以我而家呢個極力子牛角嘅行程係最短嘅，個虛位淨係得咁多嘅啫。我再入就已經開始頂手，開始離合器會有作用㗎啦。如果想調校佢鬆緊，個方法就將呢個螺絲收入去，上入去呢個膠牙度。而家我將個機關個螺絲牙收晒入去，咁同頭先係另一個極端。佢將成條極力子威也帶咗過嚟牛角呢邊，所以入邊呢度個長度係長過頭先嘅，咁變相個牛角就會鬆咗，所以而家個極力子行程係好長嘅，嚟到呢度都仲係鬆嘅，有咁多嘅行程，嚟到呢個位先開始頂手。咁都係正常使用，我哋唔會教到咁啦，因為係揸車嘅手感係好有問題。但係就可以睇到呢個機關係點樣用，螺絲索到最入，行程最長；個螺絲鬆翻晒出嚟，行程最短。呢架車有個問題嘅，空波嘅時候，引擎嘅動力係唔應該傳到個轆度。咁所以而家個轆係唔喐嘅，正常。當我轉做一波嘅時候，理論上我揦住極力子嘅時候，都係應該好似空波咁樣，引擎動力傳唔到去轆度。但而家佢個轆係喐緊。呢一個毛病係冇辦法透過調校極力子牛角隔離呢一個機關去解決嘅，無論你係鬆晒佢啊，定係上到最盡，呢個問題都唔會解決到嘅。要解決揦實極力子嘅時候，離合器依然唔能夠完全分開呢個問題，係要透過引擎上邊呢個極力子威也另一個機關去解決嘅。你見到呢個機關係將成條極力子威也分成兩部分嘅，左邊呢度佢係通往一條槓桿去拉開或者合翻埋極力子，而右手邊呢橛就一路通翻去頭先極力子羊角嗰度。而家個問題就係當我哋揦實個極力子揦到盡嘅時候，你見到頭先講嗰支槓桿係喐咗嘅，但係個離合器依然唔能夠完全分離得晒，所以引擎嘅動力都會傳咗去個轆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推斷得到，成條極力子威也左邊呢部分係長得滯嘅，所以就算我哋拉晒嘅時候，個離合器都未分得開晒。我哋而家已經知道，就算揦盡個牛角，都唔足以分開晒成個離合器啊嘛。就算佢支槓桿喐咗，都唔足以分開嘛。咁我哋嘅做法就係將成條威也由左邊拉翻過嚟少少右邊，因為佢頭先槓桿喐到嚟呢度都唔夠啊嘛。咁我哋咪又再喐多少少幫佢一把咯。咁我哋喺靜止嘅狀態嘅時候，就透過調校呢兩粒絲母，將呢一份嘅威也褪過嚟呢度，令到成條威也喺呢部分緊咗。咁到我哋喺上邊揦牛角個離合器咪容易啲分離晒咯。